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近排天氣熱咗好多啊，個星盤呢硬係有啲味道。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用萬能嘅小蘇打去辟走啲酸臭味。我哋開始咯。首先要1茶匙嘅醋，半個檸檬落嚟辟味，之後有小蘇打。如果你想個效果好啲，可以用 washing soda 一個大碗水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切咗個檸檬先，用1小半個就可以啦。主要呢就係想用佢啲皮，呢啲皮呢可以辟味嘅。同埋佢會有種檸檬嘅芬香味，效果都唔錯。之後我有個青檸就嚟要爛啦，我哋會用到檸檬汁，加強個酸性嘅效果，加強佢潔淨能力。之後我哋就要1茶匙嘅小蘇打，之後落醋，將啱先嗰啲檸檬皮落埋落去，快速咁樣擠啲檸檬汁落去，最後加水就搞掂啦。呢個方法呢又天然又簡單，呢個方法可以辟到陣臭味之餘呢，仲可以擦走啲污漬。如果你哋想個漂白效果更加明顯的話，可以用 washing soda， 個效果會仲好啲。但係由於我冇啊，所以我都係用baking soda。咁個渠口呢都要擦一擦佢，咁會好啲。夏天嗰陣時呢又唔會有臭味，同埋唔再會有小飛蟲啦。啲冇咁深嘅污漬呢，好容易就擦咗落嚟啦。有啲比較深嘅污漬呢，都係要反覆咁去擦去洗先 OK 噶，因為我哋呢個星盤呢太耐冇省啦，啲漬呢有啲食咗入去，所以洗多幾次，省多幾次呢啲污漬先至會自己退，所以勤啲去清理會好啲。最後用熱水呢去沖一沖佢就 OK 啦。啱先咪有個剩低嘅青檸嘅，唔好嘥咗佢，直接用佢嚟省個渠口，咁就會有檸檬自帶嘅香味。如果覺得仲係臭的話，可以用啲香草直接塞佢落個渠口度，之後開個攪碎機就 OK 啦。呢個就係洗完之後嘅效果啦，同埋有陣天然嘅香味。我哋呢個視頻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